而家正式咁行咗入去台九丁舊蘇花公路段。Finish maybe today the island. Really? Yeah. Congratulations! It's a special day. Hello， 大家好，我係烏沙奇淘淘。我已經開始咗我嘅徒步環島啦，啱出發咗，行咗小段啦。而家係喺蘇澳車站進達中，我人在東山，暫時都唔使睇地圖住，因為一直都仲影得落。今日咧，東山都係落緊啲雨，但係好彩唔係好大霧雨。背囊叫做落咗個 cover 啦，暫時未使要帶到我嘅雨褸嘅狀態，不如防水通褸暫時頂得住。頭先喺 Family Mart 食咗個蒸雞肉包，同埋飲咗杯熱嘅咖啡，到到晏，而家發現我唔使插實晒，不過好彩今日太陽。加油！行人好不友善嘅位置啊，全部都係呢段。行到去蘇澳新站嘅時候呢，我就借咗廁所一用啦，順便就整理一下裝備，將我件保暖嘅外套塞咗入背囊先，跟住呢，就繼續向蘇澳站嘅方向前進啦。去到蘇澳嗰邊呢，就首先去咗七仔嗰度買補給先，然之後順便坐低食少少嘢同唞咗陣，跟住呢，就去咗蘇澳站嗰邊借廁所，因為跟住呢，一路去到東澳呢，都係冇廁所嘅。應該係個對面喎。而家正式咁行咗入去台九丁舊蘇花公路段開波位，少少斜路啦，同埋今日落雨，睇下有啲線。咁事實呢度真係比較少車嘅。我今日個目標係行到去東澳站，咁而家係10:19 AM， 我就7點半咁上下先正式起步嘅，由東山。6點鐘屋企出門口之後去咗 Family Mart 食咗個簡單早餐，買咗個肉包同埋買咗咖啡。因為落雨啊，上到嚟呢個位都係未有瓦遮頭，所以純粹回氣先。因為啱啱頭先係上斜彎住彎嘅上斜，而家我坐舊蘇花公路，即係佢哋叫台九丁最頭嗰段，咁就向緊東澳站嗰邊出發嘅。咁我目標今日係行到東澳站之後，再搭翻台鐵翻東山。冇辦法啦，你要開埋件斗篷雨褸出嚟，因為啲雨好多時都密，雖然唔係倒水嗰隻。咁啊，而家行到南方澳，繼續行啦。停過好大霧，乜都睇唔到，蒙查查一片。係落緊大雨嘅，咁啊頭先係一個隧道位置，有個位係俾自行車嗰啲一個棧道咁嘅物體啦。個隧道側邊我剛剛好有啲遮頭，即係可以遮下雨，都係你嗰度頭咗陣，咁拍咗兩個飯團。仲遇到一位同我反方向都係徒步環島嘅女士添。咁而家繼續行緊，頭先順便睇下 Google 地圖顯示，嗱我頭先嗰個位去到東澳嗰邊個油站，大約仲有around個半鐘啦路程。咁由於咧一直都落雨啊，咁啊落東澳最後嗰一段路咧雨越落越密添，所以就冇乜點拍片。最後大概3點半到就抵達咗東澳嘅 Family Mart， 然之後 Family Mart 度咧借咗個廁所，飲咗杯熱嘅 Matcha Latte 同埋食咗條熱狗腸之後咧，我就跟住行去東澳站度搭火車返東山啦。
A few days later，呢朝早呢，我就搭上晝10:05嗰班區間車去東澳站，然之後再由東澳再次起步出發啦。見到啲車呢都係一陣陣，但係呢就頻繁啲，因為呢舊蘇花台九丁啦同台九合併咗，所以會車多啲，要小心黑。仲有個啦，寶寶。加油！好，你搭咗火車去咗東澳車站，喺東澳車站再出發，而家向南澳方向走。但係因為咧，今朝出現咗件豬豬嘅事情啦，就係本身我應該要搭7:54班車啦，咁我就趕唔到，今日變咗搭下一班咧要10:05，今日變咗而家係遲咗起步。咁而家係10:56啦，我差唔多10點半先到東澳站。咁發現咧呢一段咧好多車，好多大車，兩邊都好多車，突然間會一堆咁衝落嚟。咁我喺車衝落嚟嘅方向，即係左邊行緊嘅，咁安全啲啲。到嚟啦。應該會慢啲，本來應該今日係諗住東澳行到去南澳，再行落舞塔，搭翻火車翻東山。咁啊，而家落到南澳先再睇時間，睇下塞唔塞埋落過去舞塔度啦。因為南澳落舞塔大約4公里，咁我都要睇時間。係因為今日好好天，或者有點熱，見到個風褸除埋。比早幾日，但係前日行呢個東山去東澳好好多，因為我嗰日落雨，落咗一日，又有大車啦。唔等車過，因為呢度啱啱彎位一次。咁樣呢啲車咧，早見到你咧就會收定油先啊嘛，安全啲。所以即係同車反方向行最安全。同埋因為海線咧，我而家嗰個方向咧就喺左邊嗰啲風景，海邊啲風景，右邊係山坡，係又有大車。應該差唔多到粉寮林，應該下邊係臨到去，突然間有啲大車，咁有大車經過，先係幾架旅遊巴啦，幾架沙石車啦，跟住好多私家車啦。好靚啊呢度！繼續行，嚟到粉寮林嘅做個名先。粉寮林視角啊，嗰個地點，我定咗嗰度行到嗰度先，跟住後邊小休。咁啊頭先一路都係上斜，都有啲上斜噶，屬於就唔算波幅高，但係就一路都有彎咯。佢又未去到頭文字 B 嗰種格彎嘅，但係就一路係彎咧，咁你又睇唔到啲車彎落嚟啦，咁啊唯有靠聽聲啦。咁啊聽到聲喺後邊嚟啊，定係前面嚟啦？跟住而家好熱啊，所以我行慢咗。我過咗粉寮林視角之後，先發現過咗頭啊！咁啊唯有喺一個比較闊嘅避車處位度放低個背囊，靠欄杆度唞咗陣先啦。1.4公里水道出嚟啦！出咗新澳隧道之後呢，我就喺一個比較安全嘅位置整理一下裝備，將啲燈塞翻入背囊啦，然之後再飲啖水，咁就繼續行啦。
先喺一個比較大嘅空間俾車位咁嘅地方咧，佢哋有欄杆，我見到個車嚟。咁就頭先喺嗰度咧，因為見有欄杆就可以坐陣咁啊，因為嗰度比較邊位得嚟個闊啊，可以成架車避入去嗰種避車處。咁然之後咧就喺嗰度拗咗我跟標整定嗰兩個照餐包，整咗火腿芝士小餐包。咁點知坐完之後發現咧，我隻右腳個膝頭哥應該可能早幾日咧隻鞋跣親、挫親大髀啲肌肉嘅，我懷疑應該挫親埋膝頭哥嗰啲筋，因為我而家發現係筋痛嘅。因為頭先有一個 moment， 我好明顯知道係神經抽痛嗰種抽咗一下。但我右邊膝頭哥係冇受過傷嘅，我就係左邊膝頭哥受到傷咗。Google 顯示咧，我仲有7分鐘就落到去間 seven。咁而家1點47分，即係落到去要2點啦。但係台鐵咧，如果冇搭翻東山班車咧，就係4點35分。咁我要喺4點半或之前要落到冇塔，有啲難度，因為而家膝頭哥個痛快有啲唔對路，所以我決定都係去咗南澳，就搭火車翻屋企。先好多車冇辦法，而家咧個問題就係因為我隻右腳膝頭哥咧係越行感覺越嚟越痛，咁我都係去咗南澳先，都有冇車嘅時候嘅，而家咁咯，唯有繼續反方向行啦，因為逆向有車睇到我。最後咧，我大約2點半就去到南澳嘅其中一間七仔，喺七仔嗰度坐低休息一下，食咗個飯團，飲咗盒果汁，跟住咧就行去南澳站嗰邊搭4點19分嘅旅光返東山啦。A few weeks later， 呢日咧我又再出發，但係咧就搭火車去南澳先嘅。我已經喺東山搭咗10點05分嗰班區間車嚟咗南澳站，補翻5號嗰日，因為膝頭哥條筋原來2號嗰日挫傷咗，唔知5號嗰日就行到落南澳前嗰1/3段開始越嚟越痛，所以止步咗喺南澳。今日南澳去舞塔嗰段呢，今日補走啦，一路行過去3點幾都未到4公里嘅，我今日就輕鬆啲行完呢4公里算啦，去咗差唔多20日啊。都未知佢係咪完全冇問題。哎呀，唔記得帶狗零食又。要睇一睇條路應該點走先。蘇澳去東澳嗰段其實都風景幾好嘅，不過嗰日因為真係落咗一日啊，冇辦法啦。哎呀，太過分咁，除咗20幾公里啦，由屋企去到東澳。即係如果蘇澳嗰度起步去到東澳，其實應該有17-18K 嘅啫，再加東山去蘇澳嗰段，差唔多5點幾6。咁頭先出咗咧南澳站之後咧，我就去咗7先嘅，就買咗支900ml寶礦力，入咗落我個750ml落口杯度。希望可以2點前行到舞塔啦，因為而家11點13分。本來係想琴日行嘅，因為琴日都好好天，決定都係行咗南澳至舞塔呢段先，因為我唔想將佢插埋落去舞塔去漢本，差唔多18K，我唔想將呢差唔多4K 插埋落去，一口氣走20幾K。其一，因為我唔知隻腳個狀況回復程度去到邊啦，今日試翻隻腳個狀況先，所以就輕鬆啲。行呢個 around 4K， 呢度前面係蘇花改嗰條路橋嗰度都有車行，流量唔算好大咯。2點前行到去舞塔就 OK。金樂部落都係望一望個地圖先。OK， 我蕩失路，唔錯。我俾大家聽一樣嘢，其實我咧係路盲嚟嘅，即係我都可以睇住個 Google 地圖加導航，都可以反方向行咗去嗰啲人。好似係到啦，啊係，真係到啦，到咗啦。舞塔啊，舞塔部落。Walking around. 啊，
Working around Taiwan? Working, yeah. How many days? I maybe one day just a little and go back home, and the next days and take the tram and go back here and go here. Oh, nice. Yeah. So you're back. Yeah. This is my YouTube. Okay, I will follow you. I do YouTube too. Yeah, really? Yeah. I follow you too. Let me take the photo first. Nice. Nice. Can we have the photo together? Of course. I'm finished maybe today, the island. Really? Yeah. Congratulations! It's a special day. So yeah, I need to arrive in Taroko. Taroko, I finished the loop, the circle. 2 months. Well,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All the best. Okay, you all the best too. You can do it. Like You a too. fighting. I know. Well, nice to meet you. OK，拜。啱啱遇到個外國人踩單車環島，佢話今日應該係完成咗喺台灣嘅環島，但係佢會去到太魯閣嗰邊。咁我而家就要去車站，而家54分11點，趕到12點10幾分嘅班車。咁我喺包企先食午餐，喺度警察局。頭先傾咗陣啦，好彩我啲英文還算可以，都仲係有啲港式 feel，Hong Kong style 嘅 English。我而家行緊去搭車站搭火車，啊，5碼6分，仲有時間。嘅方向應該係搭對面，因為翻東山。當我坐緊嗰架火車咧入緊東澳站嘅時候咧，我個手機突然間響地震警報，然之後火車入隧道嘅時候咧，就突然車廂廣播話由於地震嘅影響咧，行車速度會變慢。鍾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按讚、分享、開通知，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見，多謝觀看，拜拜。